sorriso no ar. A festa começa, ninguém vai parar. 大家好，HATAAC。Hello，我係 Joshua。今日呢位 Joshua 咧就投稿咗黃埔嘅一間 Sukiya， 即係食期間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就去試下嗰間餐廳先。偷偷地話俾你聽，呢間咧都係小編最中意嘅餐廳嚟嘅。出口大堂，有手電梯。搭扶手電梯，最緊要握扶手，左右兩邊企定定，唔好再行啊！拎住大型行。好，到我哋要去呢個出口出啦，咁我哋就去行過 Sukiya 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應該就快到嗰、個呢個咩啊Sukiya 噶啦，係咪先？呢個唔係薛家燕。我哋咁好彩喺黃埔見到家燕姐。係啦，好，我哋一齊影張相先。乖下，你乖。好，1、2、3。好，唔該，好，拜拜。我哋而家到咗呢間 Sukiya， 即係食期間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入去先。唔該，兩位。呢位打對餸。好，唔該。我個飯咧就已經到咗啦，我啱啱咧就係嗌3色芝士牛肉咖喱，我就係嗌呢碗嘢啦。好，咁咧我而家咧就開始食啦。好食，好食。好啦，咁我試下呢杯紅茶。都可以話係好飲嘅。正確啲嚟講咧，有得飲好過冇得飲。好，你評價下呢個飯係先啊。我呢個咧就係芝士烤雞當，跟住仲有幾嚿炸雞，即係一個可樂。係啊，咁你試下呢個雞當係好唔好食先？好食啊！哦，好啊。我咧呢個芝士咧係識拉絲，我覺得，因為我啱啱嗌咧係3色芝士牛肉咖喱嚟嘅，所以咧佢真係會拉絲嘅。咁如果芝士嘅話咧，堂食嗰啲通常就咁灑落去嘅，外賣嗰啲咧就會拉絲嘅。原來係咁，埋單。3:1包。好。往調景嶺列車即將到達，請先讓車上乘客落車。前往調景嶺的列車即將到達，請先讓車上的乘客下車。 The train to Tilking Lane is arriving. Please let passengers exit first. 返屋企啦，好，再見啦，好，我哋而家搭上呢個002嘅列車返屋企。